同學，咁我哋正式做啦。2021年 Sam 2嘅 B1 嘅題目㗎。嗱，條題目咧，每次你話幾時做 normal approximation 咧？嗱，我就覺得咧呢次係緊要嘅。點解咧？中間要睇字眼，因為咧題目除非題目叫你用 normal approximation，OK？除非係啦，除非佢叫你做 normal approximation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係唔可以做 normal approximation 嘅。咁所以咧，第一件事咧，你要留意嘅咧，就係要睇個 keywords。佢今日講明叫你用 approximation 去做。嗱，即係咧，如果唔係佢冇呢個字咧，咁你要真係咁撳落去㗎，唔到你話事㗎。咁你要用嘅時候咧，就先睇個題目嘅要求啦。佢而家話俾你知咧 ，n 等於200，總共加埋有200個人 ，OK？ 有200個人，當中咧就10% 係 single， 係啦。學校嘅 engineering group 嘅 club 係有10% 係 single 都好正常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咁好啦，得唔得？咁好啦，跟住咧佢就話當中咧就揾咗200個人出嚟，佢而家咧要發現咧多過10個係 single 嘅機會率。咁咧你記住咧就唔好理下邊嗰啲咩多過10個啊嗰啲嘢先，嗰啲嘢反而唔係今日嘅重點。第一件事寫完出嚟之後咧，就自覺地寫埋 Q。咁而家你得2個選擇嘅啫，係咪先？你冇話俾我知你唔識揾 Q 啊？嗱，第一件事咧就寫齊我哋有嘅 step， 先 test assumption n 乘 p 等於幾多，變成200乘0.1等於20。最重要話俾人知佢大過等於5，我有 consider 咗㗎啦。咁所以變咗200乘0.9，咁就應該等於180，大過等於5。嗱，你係有責任同要寫個 assumption 嘅，係啦，唔使拗 assumption 必須要有。得唔得？assumption 必須要有，必須要有，唔使拗。OK， 慳翻。咁記住啦 ，assumption 達標先好諗下樣嘢 ，assumption 唔達標就唔好諗啦。O 唔 OK？得唔得？咁都係嗰句啦。如果 assumption 考試做緊嗱，認真做嘅時候係啲咩咧？如果 assumption 唔達標咧，就唔好意思嘅，其實你哋就唔用得嘅，可唔可以？得唔得 ？OK， 係絕對唔用得嘅。O 唔 OK？咁你就話啦，咁如果其他情況 assumption 唔達標，考試遇到嘅時候咁點算啊？咁我就幫唔到你，記住舉手求救啊！OK，咁好啦，跟住咧，你想做啲咩都好，你要用 normal approximation 嘛，就先要揾翻 mu 係等於 n 乘 p， 咁上邊揾咗啦，答案就係等於20。OK，咁跟住啦，要揾 standard deviation 開方 p 乘 q， 咁即係變成開方200乘0.1再乘0.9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咧，你係有需要有呢堆數字嘅，因為你要憑呢堆數字之後，你先做到所有 normal approximation 啊，咁嗰啲咁嘢，咁情況可以解決啦。OK， 可唔可以？咁我對個數字咧，我就唔理佢住嘅，陣間先算。讀記啫，係咪先？你唔好煩自己。咁好啦，最會錯係咩咧？就係 more than 10個 single。你如果寫翻出嚟咧，叫 probability x 大過10㗎。OK，x 大過10㗎。咁咧？呢啲題目咧，嗱你諗下咧，唯獨有機會錯嘅係啲咩咧？我知道一定要轉翻 normal approximation 噶嘛。咁咧，你問一問自己，有冇人覺得件事應該一轉咧係轉做9.5啊？嗱，諗一諗先，得唔得？嗱，諗一諗先，有冇同學如果我叫你轉，你乜都唔理嘅時候，你會覺得轉咗係變成大過9.5啊？喂，真係會有㗎喎，得唔得？係啊，點解啊？因為你有同學覺得去喺左邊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左邊嘅就要減0.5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你得出個咁嘅樣同咁嘅情況，O 唔 OK？咁件事咧你就記住啦，咁係唔啱嘅。你唔應該喺呢一個位去諗嘅。你要責任係啲咩咧？嗱，你哋啲 past paper 嗰啲 solution 咧，因為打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唔係預咗俾你睇嘅，係預咗俾改卷嘅同事睇嘅，得唔得？咁佢哋識數㗎嘛。咁其實咧，中間有個 steps 嘅。所謂大過10咧，大過10咧，其實係咪即係等於大過等於11啊？你諗下先，大過10係咪即係大過等於11啊？大過10啊嘛，即係10唔要啦，你要嘅數 cover 係咪由11開始12多到 infinity 啊？咁即係大過等於11啦。咁所以個 conversion 拆出嚟咧，係應該係大過10.5嘅。嗱，你諗一諗呢個啊，佢係咪喺左邊啊？喺左邊嘅11喎，得唔得？喺左邊嘅11喎，可唔可以 ？OK， 咁所以係應該係10.5嘅。嗱，呢啲位咪就係你哋會錯咯。喂，你唔好睇少喎，錯呢個咧冇分嘅。嗱，成條數12分啦，我俾你 test assumption 有1-2分咁先算啦。你揾到 mean 同 standard deviation 有啲分咁先算啦，好唔好？得唔得 ？OK，
喂，一個唔好彩，你就係因為錯呢件事，下邊其實你做咩都錯㗎啦，邊度有分俾你？咁所以咧呢樣嘢其實咁好啦，當你啱啦，跟住你要做嘅就係將佢轉做 set distribution，OK？咁就會變成10.5減 mean 除 standard deviation， 200乘0.1乘0.9。嗱，要教就去到咁多嘅啫，呢啲就係最緊要會錯嘅 trick。喂，查 table 啊、篤機啊，我冇計喎，呢樣嘢我救你唔到。咁件事咧，你就會多篤機咧，就會變成為好似我冇計揾錯咧，就係 set 要大過-2.24，set 要大過-2.24。OK，可唔可以？得唔得？咁當然啦，跟翻你哋學校嘅 rules 啦，去做嗰啲唔知 rounding 啊咁嗰啲嘢啦。咁應該你就會發現今日個機會率等於0.9874。嗱，咁成件事個 procedure 咧就係咁做。OK，明唔明白？咁所以咧，你記住啦，中間最緊要嘅，咁當然啦，查 table 嗰啲咁，梗係留翻你哋查啦。咁但係最緊要嘅係點樣將個 convert 由 x 大過10，將佢諗到件事其實係要大過10.5嘅，咁先至係一個 point 咯。OK，可唔可以？嗱，咁呢樣嘢咧就希望大家 get 到啦，透過呢個 example。OK，好，有冇問題？先講有冇問題關於呢一課。嗱，做埋 example 好咯，有冇問題？好，冇問題嘅話咧。